着，肥騰騰嗰啲人都着到㗎，唔會卡囊，知嘛？你哋瀏覽下咯。啱先11蚊9嗰個呢就係經濟實惠又好穿，有啲人呢佢又唔中意着純棉㗎，佢係聚酯纖維，聚酯纖維呢佢就好透氣，好軟熟嗰種，佢唔係尼龍啊，知嘛？佢唔係尼龍嗱，知嘛？收到唔滿意嘅你都可以俾翻嚟個。老司機，你咁醒，使乜人哋裝啊？係嘛？啊，你要人裝嘅咧，就叫老婆幫你裝咯，係咪先？你個名都係老司機嚟嘅咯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呢個咧就係純棉嘅，39蚊9就係純棉嘅嚇。抵到爛㗎，真係抵到爛啊！質量係唔錯㗎呢隻，知嘛？坐喺陽台嘅風啊，好舒服㗎！呢啲咁嘅風真係好舒服㗎，係咪啊？知不知道？不過呢，又大風又大雨，東莞冇落雨咩嚇？景惠蓮，我哋呢邊咁樣落法，真係喎，好大風好大雨。嗱，呢個15號連接呢個嚇，知嘛？如果係老粉絲拍過都知道㗎啦，車工係唔錯嘅。一次性底差都唔止個3蚊雞條，好軟熟舒服，知冇知？涼涼爽爽啊！飲茶啦，我睇你哋父親節飲茶啦，坐屋企坐好過咯，係咪啊，老司機？母親節佢冇落雨喎，係啊，乜嘢東東啊？我們個約定，唉，個屋企就個都有㗎啦，係咪先？屋企就個都有㗎。我們的約定，嗱，睇到嘛？呢個呢就新痕新樣㗎嚇，知唔知道啊？邊度痕就搽邊度啊！呢隻嘢啊，呢個好好使個。乜嘢慶祝買褲衩成功啊？你又買返條褲衩俾自己着下就啱㗎啦，廣西老表。個仔冇同你買，你就自己買。你話係咪先？你想等個仔買俾你喎，你又真係難喎。你個女可能會幫你買，係嘛？你睇下景惠蓮，我話褲衩，佢第一個就諗到俾佢老豆。你個仔有冇諗到啊？女人都係咁個，咪係咯，褲衩自己買啦。嗱，老表，我小黃車嗰度有，啱你就買啦。呢隻啊，呢個就真係抵到爛㗎。係，如果你哋收到唔滿意嘅，你都可以俾翻我㗎嚇，唔緊要，冇使你嘅車費。11蚊9，4條，抵到爛，真係抵到爛。呢隻就係嗰個新痕新樣個。知嘛？新痕新樣㗎，深蒼蒼㗎，深蒼蒼㗎，頭上面上咁樣㗎，啊，咁樣拗個，
生爛腳，拗到甩晒皮個濕疹啊、蕁麻咩疹啊，嗰啲皮咩炎啊，嗰啲呢啲都可以，呢啲都可以搽個。10幾條算得乜嘢啊，老表？日日都落雨，你10幾條算得乜嘢啊？冇得光，你就要揸住個南風筒吹噶咯，你以為啊？嗱。